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 Hey Mom 而家睇樓我。澳洲嘅內政部部長咧 Tony Burke 原本咧就 schedule 咗喺上個星期四，亦即是咧8月6號嘅時候咧公開呢個發佈會，咁就宣布咧嚟緊咧澳洲一連串嘅移民政策啊嚇，咁但係咧佢臨到 last minute 嘅時候就 cancel 咗喎，咁所以呢今集嘅節目咧我就會同大家睇下究竟發生咩事，佢點解要 cancel 啦，同埋佢原本咧 schedule 咗究竟咧係想講啲乜嘢？咁其實咧近呢一兩年啦嚇，咁其實都有好多咧，即係都幾辣下嘅政策我自己覺得。咁尤其是咧最近7月1號開始，由於係新嘅即係財政年度啦，澳洲嘅，咁所以咧其實亦都加咗幾個咧，其實我覺得都幾辣嘅政策。咁到而家呢個時候，仲有啲乜嘢再辣嘅政策可以推出嚟？咁最後當然咧，亦都係會講下啦。咁對呢個 Hong Kong Stream 嘅申請人咧，究竟咧點樣影響到你哋嘅？咁如果大家係第一次嚟到我嘅 channel 嘅話咧，我嘅 channel 主要咧就係分享我喺過去嘅30年嚟生活過嘅3個國家啦，包括加拿大、紐西蘭同埋而家身處緊嘅澳洲嘅。咁如果大家係對外國生活有興趣嘅話咧，都歡迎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再撳埋個鐘仔。咁下次有節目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啦。根據新聞傳媒 ABC 嘅報導，澳洲內政部長 Tony Burke 推遲咗原定響8月6號上週四響 National Press Club 嘅發佈會。原本呢，佢係準備公佈對移民政策嘅全面加辣。根據 ABC 嘅了解，今次嘅 postpone 呢係同工黨自己嘅內部爭議有關。內政部長嘅發言人話俾 ABC 知，該發佈會將會處理成個移民系統。發言人繼續講，由於準備公佈嘅部分內容仲未可以喺上週四之前 finalized， 所以佢哋會再同 National Press Club schedule 個另一日公佈消息。有3位熟悉政府內部諗法嘅人話俾 ABC 知，部長正喺度準備一連串嘅措施，以實現快速同埋大幅咁削減淨移民人數。據了解，該提案於上週一由 Cabinet 審議。新嘅措施包括更嚴格嘅家庭簽證規則、對該國背包客人數嘅限制，同埋尋求庇護者嘅工作同埋上訴權嘅限制。咁陣間文章呢係會詳細咁解釋新政策嘅。根據幾個嘅資料來源顯示，現時內部審議極具爭議性。自疫情之後，淨移民人數激增。就2023年就已經超過50萬人，工黨一直受到 One Nation 同 Coalition 嘅持續批評，特別係呢個 One Nation 嘅黨領 Pauline Hanson 呢，咁最近真係人氣急升得好緊要啊！咁好多民調咧都顯示，其實咧佢同工黨咧嗰個嘅支持率其實係真係差唔多嘅，最多係少啲啲咁樣咧。咁所以咧，我諗咧現時工黨嚟講咧，真係即係對佢相當有壓力，因為咧佢咧係一個即係好 strong 嘅一個女人啦。咁佢政策咧睇落嚟咧，即係好極端嘅右派嘅政策啦。咁但係咧，佢係咪真係咧為澳洲人好咧？想搞好澳洲咧？咁現時咧，我覺得仍然係未知之數嘅，因為你要知道啦，即係好多人講啊，天下無敵啊。咁啊，真係做起上嚟咧，究竟係咪真係咁有心有力咧？咁我諗咧都真係咧要做過先知嘅。咁 anyway 啦，咁但係呢一樣嘢咧，的而且確咧帶俾工黨咧非常之大嘅壓力，所以我諗咧，工黨現時咧都係一啲都唔夠膽鬆懈。內政部長 Tony Burke 仲發出2項部長級指令，係關於永久技能同家屬簽證，指示官員優先考慮 onshore 嘅申請人，而唔係 offshore 嘅申請人。咁亦即是話咧，呢一班嘅申請人，如果你現時咧係已經喺澳洲生活緊嘅話咧，咁你係有優先權嘅，因為佢而家要控制呢個淨移民嘅人數啊嘛。咁你已經入咗嚟咧，佢就好難趕你走啦。咁所以佢只可以咧更加嚴謹咁樣閘住咧澳洲嗰棟大門，等你咧未入嚟嗰啲人，又或者咧你可能讀完書啊咁樣諗住翻到自己屋企再申請過嚟啦，咁樣咧呢一紮人咧，咁我諗咧你嚟緊嘅申請
咧將會非常之艱難。咁順帶一提嘅咧，我就唔係講嗰啲咧，即係攞住一個嘅旅遊簽證，諗住過到嚟再申請呢個學生 visa 啦。嗱，咁以前咧呢一條路咧係比較容易㗎嚇，我自己都有識得朋友咧。咁據佢嘅透露咧，佢就同我講話，佢當時咧就喺即係香港咧申請佢女女咧諗住過嚟讀書啦。咁但係咧就一路咧都未有消息，咁網友就非常之即係醒目啦。咁所以佢就即刻帶阿女女咧就即係過咗嚟澳洲先用呢個旅遊 visa，然之後咧就喺澳洲境內咧咁就申請呢個 student visa。哇！真係好快就已經批咗，咁就可以即係讀書啊。咁而家仲畢埋業添，咁但係我就唔係講緊呢啲啊嚇。咁如果你係要做呢一樣嘢咧，真係好對唔住，現時澳洲新嘅政策咧就係唔俾咧你係咁樣做嘅。總之咧，你入嚟旅遊嘅話咧，就純粹係旅遊嘅啫，你唔可以咧用你嘅旅遊嘅 visa 咧轉任何咧可以咧長期逗留喺澳洲嘅 visa。文章跟住落嚟咧，就係詳細咁樣解釋嚟緊估計將要推出嘅一連串移民新政策。咁基本上咧就係包括3樣嘢：家庭簽證啦、背包客啦，同埋尋求庇護者嘅申請嘅。咁關於背包客同尋求庇護者咧，我就唔喺呢度詳細咁解釋相關嘅政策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睇翻呢篇文章。文章條 link 咧，我會 po 上資訊欄下邊，方便大家閱讀嘅。但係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關於呢個家庭簽證嘅新政策，因為我相信呢個都係影響得最多人嘅政策。呢個新政策咧，預計將會防止澳洲嘅公民啦，同埋 PR 佢哋嘅配偶、子女同埋父母喺澳洲境內咧，用遊客嘅身份嚟申請呢個家庭簽證嘅。咁呢個咧，基本上同我啱啱同大家分享完嘅用旅遊簽證轉做學生簽證，其實個情況都係差唔多。總之嚟緊嘅新政策似乎咧就係唔可以俾大家有任何機會咧，用一個短期嘅簽證轉成為一個長期嘅簽證。咁至於今次呢啲政策咧點樣影響到 Hong Kong Stream 咧？據我頭先所分享嘅3樣嘅政策啦，包括 family 嘅 visa 啦，同埋咧呢個嘅 backpacker 啦，同埋咧尋求庇護嘅人啦，咁似乎咧就同咧呢個 Hong Kong Stream 冇咩直接關係㗎。但係至於你話嚟緊嘅政策咧會唔會影響到咧？我諗大家咧一定要睇一個即係完整嘅圖案啊，一個 big picture。因為咧今次咧呢啲嘅新政策推出，主要咧就係得一個目的，就係要大幅咁樣削減呢個嘅淨移民人數啊，咁所以你話呢啲政策雖然唔係直接同你有關係，咁但係咧對於 Hong Kong Stream 嘅申請人咧，究竟有冇影響咧？我認為係一定係有影響㗎嚇，因為咧佢要大幅咁削減呢個淨移民人數啊嘛，咁所以佢一定咧要好嚴謹咁樣閘住澳洲嘅關口。咁大家要知道咧，其實咧呢個淨移民人數咧就講嘅咧就唔係移民人數啊嚇，咁淨移民人數咧其實咧就係咧講緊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幾多個人入嚟澳洲度生活，同埋咧減去咧幾多個人咧離開澳洲，唔再喺澳洲度繼續生活啦。咁所以咧淨移民人數咧其實咧亦都係包括嗰啲咧已經係澳洲嘅 citizen 又或者 PR 嘅人咧，咁佢如果佢係諗住入嚟嘅話咧，亦都係包括呢一紮嘅人嘅。咁你諗下即係其他國家我就唔知啦嚇。咁大陸咧啱啱咧就收緊咗佢嗰個即係出入境嘅即係規矩啦嚇，係咪？咁所以咧據我自己估計啦，咁無論係喺香港又好，大陸又好，如果我揸住澳洲嘅即係 citizen 又或者係 PR 嘅身份，我諗我都會考慮下，好冇翻嚟澳洲住咧，係咪？即係喺嗰邊住仲即係安唔安全咧？原來即係我諗都有一部分嘅人咧會咁樣噶嘛，係咪？咁一定咧會令到咧呢個嘅淨移民人數咧係會增加嘅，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澳洲政府仲可以做得啲乜嘢？咁梗係咧就要向呢個嘅真係嗰啲即係新移民想入嚟澳洲嘅新移民去到嘅啦，係咪？咁其中嘅呢啲人咧，其實咧最大班人咧，老實講咧就係國際留學生嘅啫，係咪？咁其他嘅人一年有幾多其他人入嚟啊？係咪嗰啲咩家庭團聚啊，又或者咩尋求庇護者，其實冇幾多個嘅啫嘛。主
要咧係移居入嚟澳洲咧，其實咧最主要咧都係即係靠讀書啊，係咪？大家都知咧，所以我諗咧，其實跟住落嚟咧會影響到好大部分即係諗住過嚟，即係用 Hong Kong Stream 即係485嗰一條嘅 pathway 咧，諗住移居過嚟澳洲嘅呢啲嘅留學生。仲有咧，最近其實咧新聞咧就有報道啦，佢即係澳洲人好似突然間發現新大陸，就發覺咧原來30% 嘅呢啲嘅所謂留學生咧，其實原來咧呢啲嘅簽證咧係唔係俾嗰啲入嚟讀書嘅人，而係俾邊個咧？而係俾嗰啲 student 嘅配偶啦，同埋咧未成年嘅子女。哇，高達30% 嘅人，即係我聽到都覺得有啲搞笑係嘛？即係你俾人哋入嚟讀書，咁人哋有老婆仔女嘅，唔通你唔俾人哋帶入嚟咩？即係呢啲都好正常嘅。咁但係咧而家咧，因為佢哋要削減淨移民人數啊嘛，咁尤其是咧呢個即係One Nation 嗰個黨領啊 Pauline Hanson 咧，佢就好 strong，佢就話，如果我選到嘅話咧，咁我就一定咧唔會俾呢啲嘅 international student 咧就帶佢哋嘅配偶同埋咧子女過嚟嘅。如果佢哋咧又要嚟澳洲讀書啊，又唔捨得個 family 嘅話咧，咁咪online 讀書咯咁樣，即係 online take 個 course 咯，唔好過嚟澳洲咯咁樣。即係嗱，呢個就係佢自己 One Nation 嘅政策啦。至於咧 Labour 咧會唔會有壓力咧，都要被逼跟住佢嚟緊會出一個咁嘅政策咧，係咪？你自己過嚟讀書就讀書啦嚇，唔可以帶配偶子女咧。咁我覺得咧呢個仍然咧係有可能嘅嚇，咁啊即係仍然係未知之數。咁當然啦，現階段咧我哋暫時咧都仲未知道咧呢個內政部長 Tony Burke 究竟咧想同我哋宣布啲乜嘢嘅政策啦嚇。咁如果再有進一步嘅消息咧，我都會第一時間咧通知大家。咁大家咧記緊留意我嘅 channel 啦。咁中意我呢條片嘅網友咧都記得 CLS 支持下我。唔知講咩好嘅話，打句1字就 OK 噶啦。我哋今集節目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